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想做個奧利奧芝士凍餅嘅喎。咁我哋首先做個餅底先啦。準備個材料，呢度係壓碎咗嘅餅碎啦，呢度係100個 gram。溶咗嘅無鹽牛油，呢度係30個 gram 啦。同埋準備一個7寸嘅包咗保鮮紙嘅慕斯圈啦。首先我哋將呢個牛油同呢個餅碎混合先。混合咗之後呢，咁啊倒落個餅圈度，跟住壓平佢，將佢壓平佢，壓實佢，咁就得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個餅底呢就壓實咗咯喎，咁我哋而家呢就擺落去雪櫃，大約雪佢30分鐘，等佢硬身啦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做個芝士漿咯喎，咁我哋講講個材料啦。淡忌廉呢度200個 gram 啦，忌廉芝士150個 gram， 糖呢度係50個 gram 啦，魚膠粉7個 gram 啦，凍水70個 gram， 同埋準備啲朱古力餅碎喎。首先我哋將呢個魚膠粉同呢個凍水混合。跟住就攞去用熱水助溶佢啊！咁我哋將佢擺落熱水，等佢助溶佢先啦。首先我哋打咗個淡忌廉先啦。記住呢個盤裝淡忌廉嘅盤呢，唔可以有油，唔可以有水喎。如果唔係呢，個忌廉就打唔起㗎啦。咁好，我哋打咗佢先。咁我哋嘅淡忌廉就打好咗咯喎，咁樣。咁軟熟就得㗎啦，咁我哋開始而家打呢個芝士啊！我哋開始攪呢個芝士，攪散佢，然後加呢個糖落去，攪滑佢啦。咁我哋嘅芝士漿亦都打滑咗啦，咁好，咁我哋將佢淡忌廉同呢個芝士漿混合啊，攪一攪佢，攪勻勻佢啦。首先我哋將少少芝士漿擺落個胡椒水度，攪一攪佢，然後先倒翻落去芝士漿度喎。攪勻勻咗之後呢，就倒翻落去嗰個芝士漿度。然後就快手攪勻勻佢喎。攪勻勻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可以加埋呢啲餅碎落去啦。攪一攪佢，就倒翻落個餅底度啦。我哋倒落個餅底度。我哋將佢搖勻佢。燉兩下，跟住可以擺落雪櫃，雪佢3-4個鐘頭，等佢硬身啦。我哋個凍餅就雪凍咗咯喎。好，我哋將呢個保鮮紙撕咗佢，拎出嚟啊！撕開咗個保鮮紙之後呢，咁我哋將佢咁樣拎出嚟。咁如果我哋脫呢個凍餅圈嘅帽呢，咁我哋又可以用風筒喺側邊吹一吹佢啦，又或者用濕嘅熱毛巾咁樣圍一圍佢，咁就可以容易脫帽㗎啦。咁我哋用呢啲熱嘅濕毛巾圍一圍佢，圍佢一陣，咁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咁樣脫到帽㗎啦。我哋圍完濕毛巾之後，就可以慢慢咁樣褪佢出嚟㗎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做自己喜歡嘅裝飾㗎啦。各位，我哋嘅奧利奧芝士凍餅又完成咗啦，希望大家都一齊做啦，拜拜。